有一日收工㗎啦，聽到啲急促嘅腳步聲，咁見到一位外籍人士咧，佢衝緊落嚟我哋嘅客戶服務中心，手就揸住黑莓手機。咁我見佢咁慌張啦，我都安慰咗佢，唔好擔心，我哋一定會幫到佢嘅。了解咗之後咧，原來佢太太咧就喺印度病重，第二朝佢要搭翻早機去睇佢嘅。咁嗰日嘅黃昏時間，佢部手機唔知點解咩都睇唔到喎。了解咗件事之後咧，即刻借我哋公司嘅備用手機，等客人咧可以轉移晒手機嘅資料喺裏邊。同時我知道咧，印度嘅漫遊費係非常之昂貴㗎，所以我就建議佢用我哋公司一個免費嘅軟件傾傾，打返嚟香港就方便去同屋企人啦，同埋保險公司聯絡。客人聽到之後咧，都非常之開心。客人接到手機之後咧，我都送上衷心嘅祝福，希望佢太太咧早日康復嘅。一個禮拜之後咧，呢位客人就翻嚟我哋中心，主要佢係多謝我嘅服務啦，同埋咧還翻部手機。好開心佢話俾我聽，佢太太已經冇事啦，咁我都好安樂嘅。服務 Mr. Terry 呢個體驗咧，等我知道要對人好似對屋企人咁樣，用個心去散播愛同埋關懷。正值當時咧，我爸爸都喺醫院裏邊病重咗，我代入咗客人嗰個角色裏邊，深深體會到第一時間知道屋企人嘅平安係好重要嘅。